So 第一個題目咧係你點解嚟美國？因為我哋喺中國好窮，因為揾唔到錢，同埋又唔自由，所以我就想嚟美國。仲有冇第二個 reason 你點解你走出去嘅？就係我啲三個。係啊。OK。你一嚟到，喂，你幾時走㗎？11月14，1993年離開中國。你點解記得呢個？因為嗰日咧，因為我將近我嘅生日，如果我唔過嚟咧，就冇得再過，因為我超齡，再過唔到嚟啦。哦，你 apply 我個綠卡係咪？有冇好難 apply 㗎？申請，or 好簡單申請？佢會寄嚟，唔係好簡單，佢會寄嚟俾你。你等咗幾耐先有我個綠卡？等咗差唔多個幾月。你話你差唔多過唔到，有時間限制你？又唔好超過21歲。唔好超過21歲。OK。都唔可以跟老豆老母一齊嚟㗎。如果超過21歲咧，跟唔到媽咪同爹哋一齊嚟嘅。你一嚟到美國，你覺得乜嘢呢？美國唔方便啦。如果唔識揸車，出去揾工做唔方便啦。但係空氣係幾好。你可以 freedom speech， 你亂講下，OK。So 你個住嘅地方，我問你幾個問題。住呢，你喺邊度住嘅呢？喺唐人街。唐人街有冇？你記唔記得 specific 個地方啊？喺 Figueroa 嗰度。OK。你嘅住嘅地方，你一個月一個星期一日俾幾多錢啊？一個月俾100蚊。100蚊。你個房度，你拉邊個住或你自己住嘅？拉阿媽。OK。你個地方，你個 room 係咪？有冇雪櫃、廁所嗰啲？乜都冇。如果冇，你邊度？樓上啦，佢屋主度啊。屋主。上邊有？上邊我哋喺個地牢度住嘅。即係最低嗰層嘅地牢下邊。所以你要行上去想煮飯。煮飯同埋去廁所沖涼都係要走上邊。OK。你覺得你個住嘅地方好唔好啊？唔好，仲差過中國。真係？你at that time，我個時候，你覺唔覺得嘥氣過嚟美國啊？嗰時有諗話。有。行咗好多次啊。OK。我唔開心啊，因為唔方便。OK。你有冇工？有工？做乜嘢㗎？喺唐人街車衫。車衫嘅之類，你仲要做乜㗎？同埋 check 啲衫邊度有壞啊，要改啊咁樣。你記唔記得我個 specific 名，我個 shop， or 你唔記得？唔記得咗嗰個名。朋友開㗎，or 你唔識佢㗎？我唔識佢㗎，直頭係咁樣去揾做。食個嘢，你一嚟到美國，你係咪仲食緊飯，or 食緊美國餐？食飯，食翻自己嘅煮啲白飯。所以你一嚟到，你冇出去食過嘢？冇食過。只食。OK。你有冇食過我啲快餐啊？好似麥當勞有冇啊？都係食過中國快餐。中國快餐。唐人街車衫嗰度有啲中國快餐咯。OK。依家講錢個問題。你一嚟過中國嚟到美國，你帶咗幾錢嚟啊？2000蚊左右。有冇借到錢銀行啊 ？Because 你有好少2000蚊。冇借到。你有冇存過錢啊？有，每個月，因為嗰時賺400幾蚊，可以存到100人200蚊咁樣，每個月可以存200蚊。你覺得你2000蚊同埋你個工
夠唔夠你使食嘢住飯夠唔夠？夠，啱夠。啱夠。你有冇 extra 㗎？冇多㗎？咪要我嗰份嚟㗎啦，我份交租同埋食嘢咯。咁婆婆嗰份，婆婆嗰時就係做係幾百蚊咯，又係。婆婆同埋公公咧一模一樣地方咧你做？同嘅餐廳唔同嘅冇晒啦。OK。So 但係啱尾我個問題係你個 environment change，你知唔知？你煩啊？OK。So 你覺得有冇見過聽過種族歧視？你覺唔覺得？因為我喺唐人街做工，成日都係對唐人街嗰啲人，大家都中國人，冇乜話見到咩有種族歧視嗰啲咯，我覺得唔係。你有冇出過第二個地方？好似唔去 Chinatown 冇啊，就係只係 Chinatown 度。係只係 Chinatown 嘅。如果你見到白人啊、黑人啊，有冇覺得佢對你唔好啊？冇啊。你一嚟到美國，你係咪去 LAX 咁個機場？係。我啲人對你好唔好啊？都唔錯，冇乜驚佢。你一到美國，你唔係要考一啲試過嚟嘅咩？考美國？考咩試啊？揸車？唔知啊，你有冇考到試啊？有啊，係考揸車啊。Driver license 啊，同埋要入籍公民啊嗰啲啦，考過呢啲。公民。公民入籍。覺唔覺得難啊？都難㗎，咪要學啊，去啊兜時姑去成人學校咯。呢度有好嘅 education 就係你唔識英文可以啊兜時姑有人教你學英文同埋對入籍班嗰啲咁嘛。你啲 government 問題係乜嘢嚟㗎？點解你要考呢？你想成為美國公民，你咁咪要考㗎啦。你想成為美國人，你一定要考嗰個試。你覺唔覺得我啲問題好難啊？Or 答唔到㗎？都唔係好難，都答到，因為有試題俾你讀㗎嘛。好，OK。